因為嗰陣咧係老師推薦啦，作為家長我會覺得科技日新月異，都無可厚非要接受呢一樣系統啦。咁所以我哋就嘗試俾佢試下用。咁其實而家小朋友去喺課內啦、課外啲興趣班咧，其實都好多接觸呢啲 pad 嘅。咁另外我就覺得公民本身即係歷史都悠久啦，應該係用多啲科技咧，將佢哋嗰個教材咧，去再可以進一步進步嘅。即係成日叫佢提倡環保啦，咁又唔應該太多紙嘅，咁有多紙，咁佢又唔使咁多擦膠，咁亦都唔使污糟啦。咁佢做嘅時候都好多時係整潔咗嘅，咁佢做得時候個環境好咗，咁可以快咗，成績上都好咗嘅。其實嗰陣時就係老師推薦嘅，就因為都話啊，試下用平板電腦去學啦，咁就俾佢試下咯。咁試完之後，啲小朋友又好中意，所以就繼續用。Command Connect，科技改變Connect 不變。